係，點啊？早晨，早晨，黃伯你好啊，係早晨，你好。你好，黃伯不如咁啊，我都想你介紹下自己啊，好唔好啊？我今年咧就87歲啦，就係啊。自從日間做事咧，我係匯豐銀行工程部，就唔係白領，我哋啲藍領嚟嘅啫。嗯就做到65歲退休。咁係，退休之後無所事事咧。但係我未退休之前咧，我係中意行山啊，同埋影相。就哦，影相嘅興趣咧，就多方面嘅，花嗯，草樹木風景人物我都啱嘅。即係總之係咁啊，任何嘅人啊、花草樹木啊、物件都中意影噶咯。係啊，冇錯。OK，係啊，任何題材我都影嘅。哦，任何嗯，題材都中意影嘅你，係啦，係啦。哈哈，你影相嘅時候個感覺係點嘅？你自己係，我影相嘅時候嘅感覺咧，就自己又好舒服，就自己哦，咧隨意喺度捕捉邊啲事物咁樣。嗯。嗯嗯，影咗幾耐相啊？黃伯有，啊，一年好多年啦。我自從啊未退未退休已經開始中意影相。咁我退休後更多機會啦，即係嗯嗯，冇一份正職啦嘛。咁係係。自己咪隨意中意。我首先個人中意行山啊。哦，唉，由行山引起興趣嘅。嗯嗯嗰個領隊咧就見我中意影相，都嗯，教我好多嘢。咁哦，我開始咧就買部相機仔。無論去邊度咧都更新嘅。嗯，係係係，咁之後咧自己退咗休啦，變咗自己發掘啦，中意影乜都有噶啦。有季嗯節啱花草樹木誒，行山遇到咧咩昆蟲乜嘢蝴蝶嗯，嗰啲我都中意嘅。係係雀仔嗰啲我都有影。嗯，，OK OK，係啦。哦，即係好啊多花草樹木啊、蝴蝶啊、昆有蟲你都中意影喎。有，你甚至無人哋話喺藍田公園有啲紫色嘅虎尾草嗰啲。咁我嗯，又擒青就去揾啦。啊哦，本地冇我都唔記得嗰個公園啦。有貓頭鷹咁我哋有去影。哦，OK，我連貓頭鷹你都影過都有，影。啊，好犀利喎！係啊，好嘢喎！黃伯，咁我知道你即係個身體嘅情況啦。我見你仲好，即係周圍去呢度去嗰度去喎，都仲係啊。係啊。就哦，而家咧就放賴咧，就政府醫院就照哈哈，顧我嘅體格。係係，咁樣我啊放心。嗯知道目前為止，我仍然係瑪麗醫院啊葛量洪嘅醫院出出嗯入入噶。定期咧，事關我嗰個而家個胰臟嗰度咧，嗰嗯嗯個膽管就加咗個網喺度，OK，同我過濾。嗯，啊哈，要定期咧要翻去更換嗯嗯同埋睇下嗰個狀況點樣。嗯嗯到目前為止都叫做克制得到。啊，嗯嗯，非嗰個常好，胰臟嗰個 cancer 咧就冇嗯，乜變化。係係嗯，係。
OK，咁樣我係自己又放心啲。嗯嗯嗯，嗯，好，好好照顧自己啊，都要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係。啊，咁其實當初你係啲乜嘢令到你咁想搞個攝影展嘅會？嗱，你講你搞今次呢個攝影展咧，個原意唔係我啊，嗯係聖雅各福群會。咁啊，平時嗰啲即係話嗰啲職員咧都有同我哋接觸嘅。咁嗯啊，佢尤其是嗰個負責人啊，嗰個主任級嘅。嗯嗯咁啊，而家暫時佢升一職，調咗過去誒九龍西嗰邊啊，開分公司啊。嗯嗯咁啊，其他嘅咧同事咧都知道我中意影相，亦都睇過哦，我嘅作品。係係係，咁啊曾經問過，去徵求過我嘅意見嘅。佢就嗯嗯講我哋同你搞個攝影展啊，嗯嗯你認為方唔方便啊？咁我，OK，冇所謂，最緊嗯嗯，要合你哋意思就得啦。咁哈哈，我哋我話你本身你搞個原意係咩咧？咁佢就嗯係話想鼓勵下嗰啲同病相憐嘅人，有呢嗯嗯，種病，甚係係係，至無未有都好啦。我哋都鼓勵佢，即係譬如而家你咁樣咧，咁嘅嗯年紀，你都仲喺度掙扎求全啊！咁啊，呢嗯嗯啲我承認，我就係而家個唯一嘅目標咧，就除咗影相嘅興趣咧，咁啊，我亦都希望幫到其他人。嗯咁樣我話你今次嘅主題咧，若果你認為我啲相用得啱嘅話，你就隨便拎去揀，我就嗯嗯，俾一兩個尿袋佢，即係嗰啲 hard 哦，disk 啊，就俾佢揀。我話你就隨意揀啦，啊，我冇所謂啊，邊啲相嗯我咧都同意你登出嚟，最嗯嗯，緊要你啱用就得啦咁。哈哈哈，所以但係到目前為止咧，我又估唔到佢今次搞得唔錯。但係係係，係亦都費用唔使啊哈哈，人力啊成啊，佢都好盡責。我嗯嗯曾經開幕第一日同埋誒5月3號咧，就曾經再落去睇多次，即係睇下嗰啲觀眾嘅反應啊。我嗯亦都識留意睇嗰個留言冊，咁啊睇下啲觀眾啊個反應，寫低啲乜嘢，我亦都嗯，有個反省啊嘛，即係知道係係，啲人咧乜嘢口味。咁但係咧我見到咧多方面，咁的而且確係咧誒嗰啲職員咧個責任心好重啊。啊，嗯嗯，咁啊，好多嗰啲觀眾咧，誒、哈哈，發即係發問嘅問題咧，佢都答得好中嗯肯啊。咁，OK，啊，遇啱我誒、開幕同埋第三個日我就落去啊嘛。我嗯遇啱啲觀眾，啲觀眾又有請我陪佢影相。嗯，哦，咁我亦都有問佢認為對於今次呢啲嘅意見點，我嗯嗯話我唔係刻意即係表揚我啲攝影嘅藝術，我哋係普普通通嘅啫。咁啊，我嗯嗯問佢即係你認為有冇邊啲嘢改進啊？咁佢亦都好中肯啊嗯嗯啊！無論啲觀眾老幼啊，年紀大好咩，後生好，
都講得好有心思。嗯，OK OK 啊，係啊，我好欣賞阿黃伯你咧，即係你透過呢一個攝影展覽啦，去除咗俾人哋睇到你嘅攝影嘅作品之餘咧，你都想去鼓勵翻一啲人，可能係係患病啦，或者喺個生命裏面掙扎緊啦。我好欣賞你呢一點啦。第二就係你會識得去欣賞誒攝影展。攝影展嘅裏面一啲嘅職員，即係可能佢幫過你，你會好欣賞佢哋。呢個我覺得好難得啦，即係你會係同埋你都會睇下每個人嘅來賓嘅留言啦，寫咗啲咩啦，同埋你仲會睇下自己做啲咩可以提升嘅地方喎。哇，好難得喎，真係呢啲好濕碎啫。啊哈啊！咁其實阿黃伯，你有啲咩想鼓勵下我哋咧？即係你呢個經歷，即係你好想透過你嘅經歷，即係你自己仍然喺個病情裏面，但係你仍然同時間，你都想透過你嘅人生經驗去鼓勵大家。有啲咩說話你想鼓勵我哋嘅係？啊，就自從搞呢個攝影展之後咧，我認為咧聖雅各咧個目的咧好好啊。我更係希望咧以後更多機會能夠有相同嘅展覽，嗯咁內容梗係啊次次希望有啲唔同啦。嗯咁係啦，咁亦都更希望咧，多啲人學我咁樣。雖然唔係個個中意影相，或者嗯有第二樣嘅嗜好，亦都，OK，希望佢哋咧，向佢自己個嗜好嗰方面咧，發展啊，嗯嗯就唔好成日話哀不不歡，嗯嗯係啦。咁，OK。呢啲係我嘅最大嘅心願。O.K. O.K. 即啊，係話，無論係退咗休好咩都好啦，最緊要揾到自己一啲嗜好，繼續令到自己人生可以好豐盛之餘，係甚至乎可以鼓勵到身邊嘅人添。係啊，O.K. O.K. 啊，病咧唔係一個問題，最啊，緊要你自己明白。啊，就似係我認為最好係咁樣。多謝嗯，你。好多謝啊，黃伯。